今次呢，小弟就會教大家點樣用群組原則嚟禁止新增移除程式喎。首先呢，我哋要喺開始功能表裏邊呢係揀選咗執行。咁然後呢，我哋要喺呢一欄呢就係打入 gpedit.msc 嘅，咁就係群組原則嘅捷徑。咁然之後我哋撳確定啦。咁然之後我哋而家見到嘅呢就係群組原則嘅視窗啦。咁我哋先喺左手邊呢係揀選使用者設定，底下再開啟系統管理範本。然之後裏邊見到呢控制台，亦都開啟佢。咁然之後單擊新增移除程式，咁就可以見到呢右手邊呢就會有一紮嘅設定啦。咁其中最頭嗰項呢就係移除新增移除程式嘅。咁我哋先係 double click 佢，咁然之後就會見到呢個視窗呢就可以揀已啟用，然之後撳確定啦。咁個設定就完成㗎啦。咁我哋而家呢就可以睇下個效果係點樣。咁首先呢，我哋要喺開始功能表嘅裏邊呢進入返控制台先。咁你就會仍然見到新增移除程式呢個項目嘅，不過你再 double click 佢嘅時候呢，就會出現一個視窗話你係已被設限。咁其實個意思呢，就即係話已經唔可以再打開新增移除程式呢一項㗎啦。咁其實除咗成個新增移除程式係禁止打開咗呢個方法之外呢，咁你亦都可以打開新增移除程式，但係隱藏裏邊部分嘅頁面嘅。咁呢個方法呢，都需要用到群組原則嚟做設定嘅。咁我哋首先呢係開翻群組原則嘅頁面先，咁就去翻同剛才一樣嘅頁面。就即是係控制台裏邊嘅新增移除程式呢一頁啦。咁同樣地呢，右手邊都會有一紮設定啦，咁樣。咁首先呢，我哋要將移除新增移除程式呢一行呢，係設翻做尚未設定先，咁樣就可以令我哋呢係可以打開翻新增移除程式呢一行啦。咁然之後我哋見到下邊呢，係有好幾項選項嘅，咁都係隱藏裏邊嘅一啲頁面或者選項咁樣。咁例如舉個例啦隱藏呢個變更或移除程式頁嘅咁樣。咁我哋就首先 double click 佢啦，咁然之後都係撳翻已啟用嘅，咁確定啦。咁就已經 OK 㗎啦。咁我哋就可以睇下個效果係點樣咯。咁首先我哋進入翻控制台裏邊。然之後我哋去開新增移除程式睇下啦喎。咁見到左手邊頁面選擇嗰度呢，本來有4頁嘅，而家已經變翻3頁㗎啦。因為我哋剛才變更或移除程式嗰頁呢，已經俾我哋係隱藏咗啦。咁其實呢3頁呢，剩翻呢3頁都可以係隱藏嘅喎。用翻剛才嘅方法，咁你就可以根據自己嘅喜好或者你一啲需要咁樣係隱藏呢頁面呢，係防止其他嘅使用者去更改你電腦上面一軟件程式嘅設定啦。